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雙節棍總會劉萬良 Jerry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一次LED 雙節棍啊。咁 LED 雙節棍咧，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。但係點解我要介紹？因為呢支係我哋自家生產嘅雙節棍 LED。點解自家生產？因為喺市面上我哋咧亦都揾到合適嘅。咁經過我哋好多年嘅舞台上嘅研究啊、感受啊、體會有用過之後咧，呢支雙節棍非常之值得推介俾大家。首先撳我哋1秒鐘，咁佢就會開咗之後咧，佢就係之前嗰個記憶嚟嘅，即係紅色。咁咧我哋咧撳實佢大概3秒鐘，閃咗尾部1次啦。咁咧就開始撳實佢轉色嘅喎，綠色、藍色。咁係要咩色咧？究竟大家中意咩顏色多啲咧？咁可以話我哋知嘅。咁呢19隻顏色任你選擇，都係容易切換嘅。好，我哋撳到呢個色啦，仲有一個特別嘅效果就係我哋撳實佢5秒鐘，斬一次啦，斬第2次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撳實佢咧就可以試下唔同嘅光效果啦。呢個就係流動色，跟住咧就係啲布閃嘅效果。然後咧亦都有唔同嘅流動顏色，走馬燈。咁亦都有呢11種光效，加埋我哋嘅顏色嚟講咧，就基本上可以變成咗209種玩法啦。咁試下個效果，撳實佢，我哋再轉下第2隻色，睇睇個效果。撳一下，轉換顏色。轉換效果，呢個係光效設定，再轉，撳3秒，我哋轉顏色，睇下有咩。